係各位 YouTube 嘅新舊網友，大家好！海外油管嘅新舊網友亦都大家好。感謝大家一直都支持我嘅沈國成創賣汽車工作室嚇。嚟緊好快脆，今季咧都差唔多已經開始進入倒數啦嚇。啱啱嗰個星期日跑咗10場馬咧，我就今日想用另一個角度去同大家講一個少少嘅好似賽後報告啦。因為大熱門潘頓亦都好難得做咗個大熱門保衛者，3隻大熱門閃光燈因為班德利選擇停賽啦，落到佢手，呢啲我哋最唔中意啦。不過當然我哋啲姑友都中咧，因為呢啲佢10幾倍嗰陣時我哋都中啦。梁家俊騎得唔好啫嚇。跟住就標誌星航佢啲細佬擺低執2場啦。呢啲係咪叻？啲超班馬咯，係嘛？你話蔡明紹擺去騎得唔得？得，一樣贏，仲好分啲。但係有啲馬主，呢啲人頭馬主就中意一直都覺得好似有個鬼佬幫佢騎隻馬，影咗嗰張相嘅頭馬相或者好似好睇啲亦都俾人個感覺好似佢好似高等華人。我好唔中意呢一種咁樣嘅馬主。你有你嘅選擇啦。當然我自己覺得經過咗咁多年，我哋香港騎練都已經進入一個非常之專業嘅一個定位，但係仲係依然倚重呢啲咁樣嘅外勞咧。我覺得我哋中國人真係抵撚死嘅，真係長期俾人恰撚住，係冇得講嘅，真係撲街嚟啦！中國人真係呢啲當年魅力當然都係一樣啦，係嘛？都係田雞田雞啲功夫當然同潘頓嘅有距離啦。但係好嘅，呢3隻潘頓嘅馬可以保衛咗呢個大熱門，令到好多普羅買迷都仲係盲撐呢個潘頓咧，起碼唔使輸。但係飽你唔親，輸就輸死咯，係嘛？呢3場都令到好多普羅馬迷會贏。但係你話有冇難度啊？冇難度啦，超班馬孭佢翻嚟，係嘛？但係咧，今日我想講咧，反而有啲誇張嘅表現嚇。未入正題之前，麻煩大家都係留言、點讚、分享啦。訂閱我呢個頻道啦。大家嗰個理念相同嘅話咧，我哋就可以多啲溝通互相俾啲意見，等我可以繼續前行啦嚇，令到我呢個微弱嘅聲音慢慢咧，可以或者成為一種主流嘅聲音。帶到俾馬會可以提醒佢更進一步嘅一個媒體啦，好嘛？第一場咧，我覺得黃寶妮係跑出佢今季一場嘅代表作，真係代表作呢場馬。亦都當然要讚容天鵬功力啦。練馬師咪應該咁咯。你覺得我自己有料，我係孭你翻嚟都得。但係呢個11檔係1600。佢長時間喺出邊唔心急，慢慢帶住隻馬入到嚟，跟住拍好位入到直路，就係做一個好簡單嘅動作，但係唔容易嘅。行錯半步，屎淋尿瀨搶急咗就冇噶啦。呢隻馬容天鵬功勞當然功不可沒，但係黃寶妮跑呢隻馬做得相當好嚇。另外呢場馬有咩馬跑得失望？當然失望嘅一定係富裕君子啦、領航傳奇啦。亦都就嗰隻甚至乎海船七福，我都覺得有啲失望嘅嚇。臨尾有落飛㗎。呢場馬咩馬值得留意咧？我覺得大家可以慢慢留意翻啲美麗多贏啦，或者唔係今季甚至乎下季季初一出1600可能就得手，又開始翻嚟隻馬狀態。第二場亦都同樣咧，都係上次3隻馬大家都見到個真章啦。但係依然都仲係梁家俊呢個5檔，大家記住真係唔易跑嘅。5檔咧得嗰700隻馬易跑，但係14隻馬一隻第2次上陣嘅馬，梁家俊就將佢贏咗翻嚟。你見到潘頓臨尾咪就係咁車下，呢啲如果係世界級嘅騎師，我真係冇話可講。但係你見梁家俊真係搏老命，一定左手邊嘅，係嘛？跟住我哋就去到
我第三場冇嘢好講啦嚇，即係亦都係即係有晒證明嘅馬，你邊個跑上都贏嘅。咁但係即係好似好超班咁啦，升班睇下仲有冇進步啦。好啦，咁啊第四場當然啦，飛騰追咧，我亦都覺得呢場馬黃志宏亦都係跑出佢今季一個代表作。當然啦，呢隻馬以往係由頭放到落尾，但係今次咧佢不慌不忙，因為有啲馬太快啊，佢醒啊，冇話扯埋上去。周俊樂咧令到呢場馬好似好快，但係其實唔完全唔係特別快嘅，佢哋自己跑翻自己嘅段出嘅啫。周俊樂就擺喺前面，咁跟住話建議以後如果跑中距離，不如唔好用眼罩。大佬個練馬師使唔使你教佢啊？即係佢要特登就係要放死隻馬，佢當然有佢嘅諗法啦。咁呢啲馬睇下醒場或者千四啦，繼續希望用翻毛顯東啦嚇，眼罩唔會甩㗎啦。咁啊跟住咧，我哋就去到第七場。咁第七場我哋覺得即係點樣講，我都係唔明白馬會即係呢一個咁樣嘅管理係點樣管理。一隻黃龍飛將，你可以因為佢用禁藥 DQ 咗佢，但你一直繼續俾佢跑，咁呢個禁藥嘅藥力係點樣幫到呢隻馬？點解要禁？你點解要禁先？係你一定係將呢一隻馬嘅競爭能力有所提升，你先禁佢啦。你食咗之後令佢唔跑嘅，咁呢啲就都係禁藥。咁但係你咪講清楚，喂大佬，人哋外國真係有任何嘢禁就禁你一段時間。點解要禁呢段時間？因為想等啲藥力退晒，我再驗你冇啦，咁我先俾你再跑啊嘛。咁呢啲再贏，咁呢隻我就，都係無話可說。咁但係當然啦，又再贏呢升班上嚟嘅超價價，呢啲升班上嚟變熱門嘅，我就好老實講就一般嘅，即係拖腳冇所謂。咁呢場馬你話咩馬跑得非常之失望？咁當然係天威啦、北海道啦，係嘛？咁啊跟住我哋就去到第十場，呢場馬真係。我覺得即係潘明輝今季如果佢唔攞告東尼獎，真係天冇眼啦嚇，就唔係話天威啦，天冇眼已經唔係一次啊，三四次咁樣贏你潘頓。你睇個天天同我又係咁樣扯下扯下，即係呢啲如果叫係騎功，呢啲係好騎師，我都唔識講啊，真係唔識講。但係你睇潘明輝好有節奏，一推一打，一推一打，呢啲先係節奏啊嘛。佢係冇乜天分，佢個動作係唔靚，但係呢個騎師你睇到佢嗰個鬥志，有時嗰啲馬真係好值得去支持，好值得買。佢都冇任何古靈精怪嚇，咁啊佢部新風又話會掩啦，氣勢呢啲出嚟，唉真係都冇辦法啦嚇。咁但係諗住你二班都夠跑，咁傷過就係傷過啦，同埋你即係始終都係嗰啲軟骨嘅問題啦嚇。咁啊，狀元及第都繼續係咁跑咯。佢其實未係年紀大嘅，繼續依然都係睺翻佢谷草1000啦，或者嗰個直路1000啦，冇咩好跑。失望當然就華麗再勝啦，好失望啦。潮州精神亦都係即係人氣我取啦嚇，好有心得，人氣我取啦。即係你擺出嚟買到咁惡，咁啊一兩隻馬唔得，咁啊走咗兩隻出嚟，咁啊好多谷友好醒啊！佢話喂。Michael 唔好搞咁多嘢啦，你講個尾場大熱門唔喺度嘅，咁啊就跟翻兩隻半冷門執700幾蚊 Q，真係叻嚇！咁我啲冷腳就喺晒度，可惜就嗰啲熱門就唔喺度嗱，真係高班尾場熱門唔見影，短途真係常有呢個劇本。嗱今日我就簡簡單單真係想讚下呢幾個華將，真係跑得好，特別嚟到季尾真係黃寶利黃志宏啲馬咧輕磅前置嗰啲咧係值得繼續支持，啲馬真係筋疲力盡啊！你見到佢嗰個威力開始越嚟越大，咁希望都揸住呢條方，我哋嚟到季尾一路睇下佢有實力嘅馬都要支持下，咁啊可以到季尾贏定啲錢，好好地過暑假好嘛？咁啊今日短短地嘅賽後報告同大家分享到呢度，聽晚10點直播再同大家見面，有單好爆嘅新聞啊，有埋片俾大家睇。咁134-633，永遠都係記住娛樂投注當睇戲好啦嚇，聽晚直播再見，拜拜。